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 Inti Design， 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我哋不定期都會有新片推出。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將軍澳日出康城海柏峰呢個單位，實用面積係453尺，兩房設計，企喺客廳望出去就可以見到 HKTV 大樓同埋跨灣大橋，景觀非常開揚。設計師聽講呢個單位係以城市森林綠洲做主題，好特別喎，可以同我哋分享下背後概念嗎？係啊，屋主希望返到屋企有一種森林治癒嘅感覺，好似繁忙嘅城市入邊揾到一片綠洲。成個設計就用咗綠色同埋木紋元素，再配合圓形、弧形呢啲嘅線條，令空間望落更加放鬆同埋流暢。即係屋企唔只係生活地方，仲係一個喘息森林。喂，想知道有咩設計元素可以將屋企做到去 camping 咁？記得睇到最後嘅設計小知識啦。我見到客飯廳同廚房係打通一齊嘅，點解會係咁設計呢？因為戶主一家希望有更加多嘅互動，所以我哋反而將開放式廚房、用餐區、客廳連成一體。咁煮飯、食飯、傾偈都可以喺同一個空間發生，增加家庭嘅交流。咁真係好似一個森林營地，大家一齊圍爐 camping。客廳我見到好多森林元素，都好有生氣啊！冇錯啊，休息區特別呼應翻叢林主題，而電視機背牆我哋就用咗叢林主題嘅牆畫，再加上綠色嘅拱形框去做 highlight。而梳化背後邊仲做咗一幅特色嘅空洞牆，令空間多咗層次同埋趣味性。真係好似將大自然帶咗入屋企。小朋友房都好特別，點解會用咁多木紋同埋天然質感呢？小朋友房我哋就用咗比較大嗰啲嘅風格，唔會太細個，等佢可以長用。上床下櫃同書台靠窗台嘅組合，呢一個擺法除咗實用之餘，我哋仲加咗淺木紋、藤編同埋麻繩呢一啲 organic 元素。原因係想小朋友可以喺學習同埋休息嘅時候都有種溫暖自然嘅氛圍，幫助情緒放鬆。一入到主人房就好似瞬間去咗 glamping 嘅營地。係啊，床頭做咗大面積嘅森林牆畫，靠窗仲做咗一個拱形木廊，好似一道隨意門，分間咗室內同室外嘅感覺。家私元素方面都延續翻綠色同埋木紋。衣櫃門我哋就用咗條紋玻璃，配合背滲光，減低高身櫃嘅壓迫感，但同時又增加翻空間嘅優雅感同埋採光。咁樣設計，瞓覺前真係好似置身大自然，舒服到爆。又到設計小知識時間，究竟點樣喺屋企營造大自然氛圍呢？做法其實就係用大量嘅綠色、木紋、藤編、麻繩呢啲嘅天然元素，原因就係呢啲嘅材質顏色最接近大自然嘅視覺同埋觸感，帶嚟放鬆嘅效果，而且令都市住宅都可以有一種綠洲感，居住嘅氣氛係更加舒適。呢個單位最大特色就係將大自然嘅森林氣息搬入城市生活，無論係休息區、小朋友房定係主人房，都有一脈相承嘅綠色同木紋，真係做到城市綠洲。你哋又鍾唔鍾意呢個 outdoor 嘅室內設計風格？可以留言分享你嘅感覺，或者留個露營 emoji。仲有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我哋下次再見。